嗱，準備咧就跑季內嘅第一次夜泥啦。近3季嘅泥地夜賽咧，一共有27隻10倍或以上嘅馬贏過，爆冷機率咧係好高嘅。咁有3位騎師咧係爆過至少3次冷添喎。哇！估唔估到係邊3位咧？楊明倫。楊明倫係啱嘅，15倍天威、19倍獨角獸同埋31倍嘅慶萬家。嗱，有另外一位都係3 win 嘅，有一位咧係4 win 咁多嘅。4 win 咁多，田泰安。田泰安係冇份嘅。泰安希威森。希威森都係冇份嘅。哇！但係有一陽一華嘅。一陽一華，毛顯東。毛顯東好似有冇3 win 咧？有冇都話跑？佢贏最多可能都係天象龍區喎。梁家俊都係冇份嘅。哇！咁華章有馬贏，有馬冷門。潘明輝都唔係。搞錯，咁難估嘅咩？嗱，華將咧可以話俾你聽，呢位係放頭多啲嘅。放頭多啲啊！黃志華都唔係，不過個思路差唔多啦，都唔係。不過思路就差唔多啦。唔係，我鍾益禮冇錯，咁啊有花果后王10倍，加州星馳20倍，勁進光輝44倍，同埋有一隻勁啊電信巴打57倍。電信巴打。最後一位楊章，好中意爆冷嘅呢個。董明朗冇錯啦。董明朗咧係20倍飛騰追，40倍階磚山，同埋43倍醒目勇區嘅。佢有贏咁多馬嘅咩？原來有㗎，睇下呢次呢3位騎師可唔可以再爆多次冷㗎？